御龍山173平方，買一層送一層嘅。首先咧，我哋見到佢呢一邊嘅話咧，廚房咧係做咗個開放式咧，而且咧佢係做咗個非常之大嘅廚房嘅。最靚嘅景觀咧就係呢一邊啦咁我哋見到咧，基本上嘅一個高爾夫球場景啦、別墅景以及山景咧，都係全部睇晒嘅。景觀現場感係非常之哇塞嘅我哋見到咧，佢大廳咧依然係留咗個6米嘅一個高廳喺度，非常之豪氣嘅，配搭出呢個超大嘅一個背景牆咧，非常之靚啊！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咧係全新裝修啦，依家嘅話咧係有4間大套房加個客廚喺度嘅，非常之實用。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評論區嚟大家傾一傾嘅。